今日要開嘅係動漫節買翻嚟嘅阿古路 V1， 係啦。咁阿古路有 V1、V2 同佳亞一樣嘅，佳亞我唔知擺咗喺邊。好啦，咁呢個就係阿古路嘅 V1 啦。咁同之前其實出咗 V2 噶啦，而佳亞都出咗 V2 嘅，亦今次都係一齊出咗 V1 同埋 V2 啦。咁嘅，咁呢個就係 V2 啦，係舊嘅，而家呢個 V1 就係新嘅。咁其實 V2 係再靚啲嘅。咁樣嘅，咁先講可動啦，呢個係 V2 啦，呢個係 V1 啦，咁就大家都揾翻阿古路啦，咁呢個係即係新出嘅啦，好明顯數體係有上升啦。首先我哋舉高咗手先啦，就係一個平移90度嘅，咁其實9都做到嘅，係啦，跟住接埋啦，咁佢只係報 E 啦，所以小心啦，唔好夾硬扭啦。係啦，咁大家都相似嘅一個雙關節啦，跟住拍翻埋佢啦。係啦，好明顯而家個關節係拍得埋啲嘅，即係個蟹手嘅情況咧係冇咁勁嘅。以前阿古路個蟹手情況係有嘅，都幾勁下嘅。跟住舉手啦，係啦，而家舉手係會再靚啲嘅。另一邊啦，都係嘅。跟住呢個可以轉動啦，其實呢個就 OK 嘅。咁好明顯係啲舉手啊嘅動作係靚咗好多啦。咁當然啦，我可唔可以做一啲舉手嘅動作咧？繼續我覺得係勉強嘅，我費事扭啦，因為其實佢一定要順關節扭嘅，始終佢係即係有膠衫嘅限制啊。係啦，咁跟住繼續啦，有一個少許嘅，佢係有個空嘅關節喺度嘅。少去啦，冇咩幅度嘅。以前都有嘅，其實以前有冇咧？應該以前都有㗎，係啦，以前都有嘅。咁樣嘅，可以俾你做多一啲向後屈嘅一個姿勢啦。係啦，一樣嘅啫，我覺得呢個就都係超微細嘅幅度啦，2節嘅啫，冇乜特別嘅。嗱，後邊啦 ，V1 同 V2 嘅紋啦。跟住踢腿啦，我哋再睇下 V2 啦，派翻平佢啦。我覺得啲人話睇片嘅話可以踢高啲，係咪咧？睇下先。係啦，係真係高啲嘅。之前咧腳係唔可以去到90度嘅，而家係真真妥妥可以踢到90度啦。所以可動係高咗1節嘅。咁咪折翻啦，跟住腳折翻落嚟啦，隻腳下可唔可以屈翻落去啦？嗱，呢個係 V1 啦，呢個係 V2 啦。係啦，好明顯咧，嗰個接腳都靚咗嘅，因為你睇下 V2 係有回彈嘅。死啦！佢會唔會再出個 V2 咧？因為 V1 同 V2 其實基本個所有造型都係似嘅，係啲色唔同嘅啫。咁佢出2.0又係好棘喎，大佬。係啦，同埋 V2 而家都好難揾啦。係啦，腳係以前係會有回彈嘅，而家係唔會有回彈嘅，靚好多嘅。咁當然啦，個可動我都覺得係還係有待改善啦，接地咧就都有嘅。咁變咗咧，呢隻阿古路嘅可動係靚好多、高好多嘅。咁但係即係造型上，我係覺得 V2 係靚啲嘅，V1 係冇咁靚嘅。所以 V1 係經典啲嘅，
所以我冇買到佳亞，因為佳亞我有 V2 靚好多 ，V1 我就真係放棄咗啦。咁但係其實呢隻嘢如果你真係要買嘅，你當佳亞配件，其實我建議大家買埋 V1 嘅，因為 V1 會有啲配件係同佢配合嘅。但係講個樣咧，好明顯個頭嘅幅度咧，佢係移咗去扭嘅，而向後咧，之前都有回彈，而家係好啲嘅。向下望咧都好啲嘅，即係嗰個幅度啊，所有嘢個設計咧都有進步嘅。估佢唔到啊！真係，佢繼續係用呢啲電池啦，咁繼續係用嗰啲好難揾嘅電池啦。嗱，我之前試過啦，另一間廠你見我開之前開 Zero， 見到咧打橫設計係好嘅，因為如果你啲電係打直排，係放唔得入去嘅，放到勁辛苦咯。咁呢個真係呢個廠人哋就係醒啲啦。咁但係都係一句啦，我等緊迪迦 2.0 係換晒 USB 頭，因為真係好麻煩，呢啲電好難揾啊。咁跟住佢繼續係呢個啦，呢個頭都改善咗啦，即係個磁吸力咧，之前係鬆嘅，或者成個俾個頭取走，而家就好啲嘅。咁佢都亦整咗個另外一個黑色嘅啦。我諗呢個咧應該因為我冇燈啊，黑色呢個咧應該係令到個光更加強，因為都有人就係話佢嗰個燈未必真係好亮啊。咁我揾咗電池再同大家開箱翻個燈啦。都係嗰啲嘅啫，係啦，咁所以佢有一個咧，應該係零零舍舍，令到佢黑晒，令到佢隻眼睛更加光嘅一個設定啦。我呢個估計嘅啫。V2 一樣嘅，就係嗰個駁佢個頭嘅特效嘅一個件啦。咁零零舍舍佢啊多一個啦，就係真係點解要買佢嘅？係啦，就係呢個斜陽，係啦，呢個斜笑呢個間陽。就得佢有嘅，呢個就真係要買，呢個配件真係好有趣。跟住咧，呢個就同 V2 係一 Q 樣嘅嘢啦，即係嗰個海洋嗰個手帶啦，個座啦，可以左一樣有磁石貼翻個地台度啦。跟住呢個變身器啦，個變身器可以打開啦，就一 Q 樣噶啦。我唔同埋個變身器磁石嚟噶啦，係啦，呢啲就冇乜特別嘅，因為同舊嘅係一模一樣嘅嘢嚟嘅。但係即係如果你買唔到V2 嘅，買 V1 都唔錯嘅，就可以同加埋一齊買埋嘅，因為加都好貴，係啦，呢個就真係冇乜分別嘅啫。今次係咯，真係冇乜分別咁咯。呢個變身器就可以戴一個手度咯，一樣嘅啫。呢個我覺得同舊嘅有咩分別啫？Alpha Max 嘅一個牌咧，一定有噶啦。咁你繼續係有磁石功能嘅啦，呢個牌，拎咗佢先。咁手型啦，手型佢話有5組嘅，分別都係拳頭啦，跟住有一個就係雙拳啦，係啦，特殊嘅手型啦，跟住仲有啲掌啊、飛啊、揸住啲嘢啊。咁其實阿古路基本嘅手型就已經齊晒噶啦，係啦。咁呢個佳亞都有啦，係一個爆地啦。就佢成日俾咗3個件你啦，其實就可以遮住佢做一個爆地啦，咁嘅。咁佢唔係磁石嘅，係3塊嘢嘅啫，你平排擺嘅啫。好，繼續係嗰個呢個 V2 都有嘅嘢啦，繼續係嗰個頭嘅焦啦，射嗰激光啊嘛，佢個頭度。咁佳亞都有一個噶啦，就係呢個發光波嘅設計啦。我之前都講過啦，佢係即係一個外殼啦。載住一個電池啦，係啦，好似月餅咁啦。咁呢個又會發光啦，係啦，咁就做咗令到個波可以發光啦，吸翻實佢啦。跟住佢有個窿噶啦，可以俾你吸翻實佢噶啦。呢個係睇翻官方嘅展出啦，佢其實原來同 V2 唔同 ，V2 咧係可以鑲喺隻手度嘅。佢呢個 V1 咧。佢直情係有一個支架，嗰個窿係俾你篤落個支架度嘅。個支架就係白色嗰個，我冇砌到嗰個版本嚟嘅，係啦，咁係分開咗嚟砌嘅。咁所以如果你要有 V2 先可以做拎住佢咯。加嘅應該係呢個咯，佢就係一個而家學咗新式嘅一個座啦，好似V-Lite 咁啦，不過靚過 V-Lite 啦，就係做一個將啲配件可以放喺呢個架入邊啦。
係啦，啲手手腳腳可以放晒啲架入去啦，跟住一個磁石過嚟吸翻實佢啦，而佢係上面嘅磁石嚟噶啦，亦可以放個超人上去啦。咁跟住上邊呢個位置啦，又可以做個支架啦，佢係用兩個磁石啦，好似 V-Light 咁啦，跟住吸翻實個超人啦。係啦，V2 都有嘅，原來都用到嘅，你就可以吸翻實個超人，咁你就可以做一啲飛啊、飛翔嘅動作啊等等啦，咁樣嘅強加影啦，原來 V2 都可以用到呢個頭嘅，係啦，你可以將呢個 Min 變成 V2 都得嘅，個頭係 fit 嘅，都有嘅，佢唯一係少咗 V2 嗰個雷射光咯，即係超人死光咯，佢冇咗嗰個技能嘅。個技啦，同埋呢個頭啦，係啦。咁佢話呢兩個配件都要搭 V1 嘅佳亞先用到嘅。咁我冇買 V1 嘅佳亞，所以我就展示唔到啦。如果中意佳亞嘅朋友，或者中意阿古路嘅，呢個真係一個唔錯嘅選擇。又唔好話佢即係點講咧？如果 SHF 出，你又唔可以話掉咗佢嘅，係啦，因為個原理係係啦，個原理係我覺得個可動始終都係 SHF 會好啲。雖然我隻家唔知失在面，我啱啱揾到另一間廠啦，衝動嘅佳亞啦，我唔知點解有買到佢嘅佳亞啦，係啦，咁因為無論 SHF 定係 Alpha Max 嘅佳亞我都唔知失在面咁嘅，咁但係即係襯咧就真係都 OK size 比例都接近嘅，好有趣。跟住佳亞真係做得好差啦，因為平價貨啊嘛，一分錢一分貨啊。咁嘅，咁但係如果阿古路嘅淨係有呢個紅色樣，你都值回票價啦。更加唔好講啦，個可動有所提升啊，所有可動都好明顯高過之前做嘅V2 一格啦，係啦，比佢嘅嘢所有都高於佢嘅一格。咁已經係好緊要噶啦，希望佢下次可以做多一格啦。咁始終都係有個問題啦，係啦，個質料暫時未爆，但係唔知佢將來會爆啦。另外嘅個可動啦，會唔會都仲係差過 SHF， 係有待進步。同埋即係你咁玩嘅，會唔會出 2.0 呢啲咁死人嘢咧？咁我又覺得好驚咯，係啦。咁樣嘅，係啦，即係情況上配件就真係算唔錯嘅，同埋加個價咯。咁但係你見佢量都係好明顯加多咗俾你嘅，係啦，個成本我覺得都係相約嘅啫。咁跟住呢個支架啦，起碼都有我中意呢個支架啦。呢個支架可以即係真係有用啦，我可以貼一啲超人都有用噶啦，而家都好興噶啦。佢唔係用夾嘅，咁影相就會方便啲啦，因為唔會變到個夾好麻煩。以前個夾係要去退咗佢係幾複雜嘅一件事嘅，咁而家就用呢啲遮住嘅啫，即係磁石嘅。咁呢個左都翼繩啦，可以揭開啦，亦係見到佢有進步嘅。咁呢間廠唔怪之人哋話，如果做布衫真係無敵打遍無敵手啊 ！A 廠真係唔夠佢打啦，唔係 A 廠唔夠佢打，sorry，佢就係 A 廠，係 P 廠唔夠佢打咯，係啊。P 廠嘅 C.O. 咁，但係即係另外啦，啲人話幾時開嗰隻 Seven 啦，同埋宇宙警示啦，動漫節有 show 嘅。我呢條片我都會加翻嘅，即係而家加翻啦，呢度啦，你見到啦，係啦，咁都好正嘅。咁其實 Seven 都做咗好多年㗎啦，其實佢都已經基本完成㗎啦。咁另外啦，今年其實我覺得少咗嘢嘅，我都要講嘅 set 係唔見咗嘅 ，Zero 都唔見咗嘅，係啦。咁另外即係奧布啦，你會做奧布其實好受歡迎啊，話晒10週年啦咁樣嘅。咁啲人做 Seven 就係咩啦？因為佢估到做完 Seven 就有人做吉田啊，做 Ice 啊，做 Leo 啊，做即係七兄弟啊嗰啲咯。咁但係即係先交咗先啦，跟住吉田我有呢個嘅 Masco 啊。咁可以再拼埋一齊做對比啦。做布衫嘅廠唔多咯，就係而家 H 廠都作為業界翹楚咯。咁你見到佢每次出都進步嘅，所以值嘅。而你問我而家阿古路會唔會炒咧？我覺得好大機會。即係佢有好嘅訂咯，訂咗通常都有，你唔訂就一定炒咯。尤其是佢而家出到呢個質素嘅話，好
我哋就下條片再見。我係 Jackie，主要講1比12、1比10嘅玩具嘅，拜拜。